代表住干業務發展公司。知道大家有冇留意到我呢一身裝扮呢？其實我呢件係越南嘅傳統服飾，叫做舞帶。佢係代表住我哋越南女性嘅溫柔自信，更加係代表住我哋越南文化入面雅致同實用並存嘅精神。見到我着住呢件衫，就知道我今日同大家介紹一下越南嘅特產啦。今日我哋唔使飛去越南，就喺呢度等我 Kitty 帶大家去一個越南美食文化遊。我哋一齊越南美食慢慢嘆，文化故事慢慢聽啦。大家準備好未啊？準備好，我哋就即刻開始啦。第一站，我哋一齊睇下越南嘅咖啡啊！越南係全世界第2大嘅咖啡出口國，不過越南人好得意㗎，飲咖啡咧係中意慢慢嘆嘅。就好似我而家咁樣啦，望住個滴滴咖啡慢慢咁流落嚟，係咪好寫意呢？所以越南人飲咖啡呢，唔單止係飲佢嘅味道，更加係享受緊慢活嘅心情。不過我都知道香港人生活節奏咁快，又點會有時間去飲一杯滴滴咖啡呢？所以我哋公司特登將呢個越南咖啡精髓融入落去我哋公司嘅產品入面。大家睇下，呢一個就係我哋嘅即溶貓屎咖啡啦。我哋嘅即溶貓屎咖啡只需要幾十秒就可以沖到一杯又靚又滑嘅咖啡。我哋嘅咖啡香氣獨特，口感順滑，俾大家喺忙碌嘅生活入面都可以享受到慢活嘅滋味啊嘛。飲完咖啡咁醒神，不如我哋一齊嚟睇下第2站。第2站呢，我就想同大家推介一個，無論係朝頭早或夜晚，越南人都好中意食嘅一款美食，就係我哋嘅越南炸肉啦。我哋嘅越南炸肉呢，其實係喺越南節慶入面一個不可缺少嘅食物。每逢去到新年或者中秋，或者係家人團聚嘅大日子，越南人就會將我哋嘅炸肉切成一個圓碌碌嘅薄片，寓意住團聚美滿。我哋公司當然唔執輸啦，特登為大家準備咗4款嘅口味，分別有經典嘅原味、野味嘅黑椒味、口感爽脆豬耳炸肉，同埋素食人士都可以食嘅素炸肉添啊！4款味道一定有一隻啱大家嘅。食完炸肉之後，不如我嚟一個暖心又暖胃嘅國民美食啦！去到越南呢，好多人都話一定要食火，不過其實火係咩嚟嘅呢？其實火就係我哋越南嘅河粉啦。講到越南河粉，就梗係要講到越南嘅歷史啦。因為佢係嚟自於越南20世紀嘅河內，佢將法國嘅牛肉湯同埋越南嘅傳統米粉融合埋一齊，變成咗我哋而家都知道嘅國民美食啦。大家知唔知道越南嘅河粉其實同香港嘅河粉好唔一樣㗎？但係究竟邊度先可以買到又薄身又滑身嘅越南河粉呢？就梗係要睇下我哋公司嘅特級河粉啦。我哋嘅河粉淨係用咗米同水而做㗎啦，所以係純天然零添加，俾大家食得安全又健康啊嘛。食河粉呢，我就最中意配魚露㗎啦。不過魚露咁多款，究竟揀邊隻最好呢？我就最推介我哋公司嘅60度魚露。你唔好睇小佢啊，60度魚露已經好高濃度㗎啦，所以我哋嘅魚露香氣更加高，而且鮮氣亦都會瞬間提升。我哋食完，我哋點魚露呢，唔單止可以煮河粉，更加可以點炸肉，連炒飯、炒餸都可以落添啊！一支嘅魚露俾大家喺屋企都可以試盡越南嘅滋味。食完我哋咁暖胃嘅河粉，不如我哋嚟一啲小食啦，嚟一個又有意思且又興趣嘅小食。我哋最尾一集一齊嚟睇下我哋越南嘅雜果船餅啦。唔知道大家有冇聽講過越南嘅船文化呢？其實越南嘅河流好多㗎，所以咧船對越南人嚟講一個不可缺少嘅工具。不過佢除咗一個交通工具之外，更加係代表住前進同埋一帆風順。所以我哋公司特登捉住咗呢個意念，化身成為我哋嘅產品健康雜果船餅。我哋嘅船餅全身係用咗素長米餅而成，上面鋪滿住我哋滿滿嘅堅果，例如係瓜子、夏威夷果仁、杏仁、腰果同埋糙米等等啊！
最重要嘅係我哋嘅薯餅係用低糖嘅配方，淨係落咗天然嘅蜂蜜，所以不論係老人家亦係高血糖人士，亦都可以放心享用。我哋嘅薯餅除咗充滿住滿滿嘅堅果之外，更加係我哋公司帶俾大家嘅祝願，祝大家可以一帆風順，滿載而歸。哇！食完我哋咁多嘅越南產品之後，大家係咪都睇到流晒口水呢？如果大家都想試盡我哋嘅越南美食，就記得要嚟我哋公司會2A31至32號攤位揾我 Kitty 啦！多謝各位。好，唔該晒 Kitty，聽介紹完之後即刻